阿虎，今日咧我哋嚟到第3集嘅呢個叫做咩啊？電腦入門基礎班啊。係。咁今日知唔知要學乜嘢啊？mouse其實唔係 mouse，今日咧係要學另外一樣嘢先。我哋下一集先學 mouse 嘅。咁今日咧就係要學電腦最基礎嘅計數啊。計數。咁計數計咩呢？就係我哋要解釋翻點講啊？我要同你解釋翻最基礎嘅電腦數學 related， 即係數學相關嘅一啲知識。日常生活用嘅數字1、2、3、4、5、6、7、8、9、10啦，係咪？咁1至10之後係乜嘢㗎？11㗎嘛。咁其實11跟住去到19啦，跟住係20㗎嘛。去到9佢就會跳10啊嘛，跟住係由1開始嘅喎。知唔知呢一嚿嘢其實係咩嚟㗎？我哋有個名啊，其實呢一個即係咩？即係話喺數學嘅世界裏面咧，其實係有一樣嘢叫做進制嘅。進制係咩咧？即係話如果我哋由1、2、3、4、5、6、7、8、9、10跟住變11啊嘛，呢一嚿嘢我哋叫做十進制。去到10就會跳去1，呢一個叫做十進制。咁有冇24啊？有其他嘅，不過嗰啲就應該少用啲嘅。最常用嘅係十進制，然後咧16進制，而電腦世界係2進制。知唔知2進制係點啊？2進制就係係啦，去到2咧就完㗎啦噃。咁即係話0啦、1啦，去到2嘅時候咧就冇2㗎啦，就變翻0，就變翻0㗎啦。點解我要同你講2進制呢？因為現時啊，過去10幾20年嘅電腦，去到依家幾精密嘅電腦都好，大部分嘅電腦都係用2進制嘅，手機都係。咁2進制究竟係點樣做呢？嗱，依家就唔係要教你電腦嘅運作啦，但係呢，你可以簡單想像下就係你當燈膽咁樣，燈膽會係點㗎？開燈、閂燈。其實成部電腦世界裏面咧，就係通過着燈唔着燈，又或者我哋叫做 yes no yes no， 通過一啲係啦同埋唔係嘅一啲方法或者一啲邏輯咧，令到成部電腦運作嘅。所以點解我哋會用2進制就係因為2進制裏面咧就係得1同埋0啦，唔係1嘅話咧就係0啦。1嘅話即係係啦，1就係 yes 啦，0就係 no 啦。你可以簡單想像下咁先。Binary number 係啦，2進制嘅英文就係 binary number 啦。喺2進制嘅世界裏面，我哋會點樣表示呢？我哋用翻十進制嘅世界去講。2進制世界裏面咧，例如啦，我哋依家講嘅0就係0啦。咁1咧就係1喎。咁我哋十進制世界裏面嘅2究竟係點咧？你覺得會係點啊？我覺得唔會係一樣咯。係10。2係10。唔係10，呢個叫做10。係啦。咁3咧會係點咧？20啊？唔係，佢得1同0啫嘛，係咪？呢個都係個位，個0都係個位，1就係下一個位啦，你當係咪？唔好話咩10位啦，呢個係下一個位，佢咧就係1啦。咁跟住咧，你就會明㗎啦。4咧就係咩咧？1、2啊嘛。100。1嚇？你要望住最右邊呢一個咧，就最細個位咪個位啊！你當呢個係個位，呢個10位，呢個8位啦。你當下一個位嚟嘅，由0去到1，再下一個嘅時候，佢就要變翻0啊嘛。咁前面咧就會變成1啦。咁樣就推落去啦。5啦就係咩咧？101。101。係啦。6咧就係110。想唔想像到先？個位加上去，再推前咁。係啊，個位咁加咯。7咧就係111。8咧就係1至1啊。冇2啊嘛，呢度係咪？100。100。OK， 咁呢一個咧就係咁樣，呢個邏輯咁樣係啦。推上呢一邊咧，右手邊就係2進制啦。咁就唔係俾你去用噶啦，因為呢一啲咧就係喺電腦世界佢哋愛嚟計算嘅嘢嚟嘅。認識咗就好啦。
唔係要你計，因為要你計嘅話咧係太難啦，可能過多2年啦，我就教你點計。咁依家就唔教你點計啦。咁啊，二進制就講到呢度啦。咁點解要同佢講二進制咧？其實就係要講翻電腦世界裡面嘅 file size。每一個電腦嘅檔案都會有個大小噶嘛，係咪？我哋講翻最基本嘅電腦檔案嗰個名啊，個 terms 嗰個學名，你成日聽到啲乜嘢咧？叫做 byte， 有冇聽過呢啲字 ？byte、bit、kilobyte、megabyte、gigabyte。呢度咧就係電腦經常會聽到，咁就係一啲單位嚟嘅。咁呢個單位係咩啊？其實咧1 bit 咧就係電腦裡面最細嘅單位，1 bit 一個容量啊嘛。呢個唔係非常正式教學啦，所以咧我大概類比較話翻俾我希聽嘅啫。咁1 bit 嘅話咧，你想象下就係成部電腦入邊最細咧一個儲存單位就係1 bit 啦。你想象下係一盞燈咁啦，着燈最細就係1啦。係啦，0啦或者1啦就係用個 bit 嚟去做計算嘅。1 byte 係等於8 bit 嘅8 bits。我希望我冇記錯啊嚇，好耐冇用過啦嚇，我係冇記錯嘅呢啲最基本嘅嘢。咁然後咧，你真係一個 file size 一個 file 最細見到嗰個單位咧，就係個 byte 嚟嘅，或者我哋叫做咩啊？咁唔會有 bit 嘅，唔會見到有 bit 嘅，見到有 B。平時見到嗰啲叫 KB。KB 係咪？你開始有印象啦，係咪？見到啲 file size， 一陣俾你睇個 file size， 1 KB 就等於幾多啊？1000 B， 即係1000 byte。1000 byte 係啦。Megabyte MB MB 等於1000 KB。1000 KB。OK， Gigabyte 即係激啊，幾多 G 咯？1 GB 等於1000 MB。呢個咧就係大家最常聽到嘅嘢啦。如果你要睇翻你嘅相片，我當電腦先啦，我就咁開一個新嘅檔案，我當係一個text document， 一個 text document 啦，testing 咁樣，裡面咧乜都冇嘅喎，係咪？0 byte， 乜都冇，乜都冇嘛入邊係咪？如果我哋開咗佢，我哋打一個1字上去啦 ，save 咗低咗啦。係咪變咗1？你摸落去1 byte， 即係打幾多嘢就幾多 byte， 即係幾多個字就幾多個 byte。有機類似啦，嗱2粒字2個 byte。簡單啲嚟講嘅話咧，如果係文字一啲英文啦、數字啦、中文啦，嗰個 file size 咧係好細嘅。但係去到圖像、去到影像、影片就唔同㗎啦喎。相片就係一張相啊嘛，係咪？影片嘅話係咩啊？之前講過係相片嚟㗎嘛。相片好多張啊。好多張嘛，即係如果你有玩過嗰啲畫簿咧，咪可以揭嘅。當你將100張紙咁樣揭嘅時候，好似一條片咁，佢咪會變咗個動畫嘅。其實呢個現實世界影片都係咁做嘅啫。你不停睇緊一啲 static 一啲相片嚟嘅 static 嘅相嚟嘅，係啦。當你1秒睇30張，咁你咪會見到每一張相有少少喐動嘅時候，佢哋加埋咪變咗個影片咯，都係一樣。但係點解好似拍出嚟嗰啲片係好似咁順暢咁嘅？嗱，點解會好順暢？就係因為你每1秒俾得越多人睇，咁你咪會睇唔出咯。如果1秒係30張相，咁啊正常啦，係咪？1秒係60張相，你隻眼啊根本睇唔出啊，睇唔到佢係不停俾緊啲相片你睇，好順暢㗎嘛，會好順暢㗎。即係4K 係最順暢嘅，唔關事嘅，4K 係嗰個畫質嚟嘅啫，係啦，唔關順唔順暢事嘅。所以點解影片 file size 個檔案點會咁大啊？就係因為佢有好多張相嘛。嗱，如果你去睇 right click 去睇個 properties 嘅話咧，其實你喺呢一度係可以睇到嘅。你見唔見到有個 byte 啊？呢度有個 size 啊，個 size 係寫住咩啊？個十百千萬
10萬、8萬係100萬 byte， 萬100萬 byte 104萬 byte。係啊，咁但係佢轉1翻 MB 啫喎。做 byte 咧，轉唔轉到去 bit 唔會轉 bit 嘅，因為個 bit 咧係電腦用嘅，唔係儲存空間單位嚟嘅。個 bit 咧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呢個係純粹講你知嘅啫。第日有機會咧，我哋再同大家講下網速啊，又或者上網速度啊，手機嘅上網速度啊，家居寬頻啲上網速度啊。我哋咪成日聽到咩1000 Mbps 嘅，其實1000 Mbps嗰個 Mbps 唔係呢個 Mbps 嚟喎，唔好俾佢呃到喎。唔好講呢個遲啲先講，呢個遲啲先講。有機會我哋再講呢個家居寬頻嗰個上網速度啲問題。OK， 我哋就講埋今集最後我哋要認識嘅嘢啦，就係點樣去估算我哋嘅相片或者檔案啦。講緊啲咩呢？就係其實你唔同相片係有唔同嘅 size 嘅，即係咩啊？一張相可以好大，亦都可以好細。個原因係咩呢？你覺得係咩？點解有啲相係10KB 以前嗰啲100KB？啲嘢多唔多？咩嘢多唔多？即係周圍啲事物多唔多？即係張相入邊嘅事物唔關事。點解有啲相可以有100 Mbps 嘅？有㗎，依家大咯，好大㗎。個原因係咩啊？個內容唔係講緊入邊究竟個風景有幾多嘢喎，而係講緊一張相入邊有幾多像素啊？我哋叫做即係佢清唔清咁啊？清唔清？清唔清係咩啊？就係講緊你個相機啦，你個手機個鏡頭影出嚟。即係4K 就好多㗎喎。唔好成日諗住 4K 呢個係一個名嚟嘅啫。第日我哋再講4唔 4K 嗰啲嘢。4K 其實係一個叫做 resolution 啦，係一個 size 嚟嘅。我哋可能10年前講 4K 就好勁，依家 4K 冇嘢㗎啦。依家係講緊啲咩㗎？咩8K 啊、12K 㗎嘛，係咪？所以 4K 嗰啲我哋遲啲再講。唔同 size 嘅意思即係話，一個相機以前啊嚇，10幾年前，我哋講緊300萬像素嘅鏡頭，好勁㗎啦喎！依家呢一部 Google 前鏡頭幾多啊？5000萬。咁你個鏡自拍嗰個係低啲，好似咪3000年2000萬嘅。不過簡單嚟講，依家嘅手機一定好過10年前㗎啦，係咪？好過10年前嘅相機添嘅。咁你嘅鏡頭個像素越高，影出嚟張相就會越高啦。佢講緊嗰啲幾多千萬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講緊你張相入邊係會有幾多粒一粒粒點啊。其實相片睇下佢有冇起格。係啦，相片同埋圖片其實點樣形成㗎？就係用一粒一粒嘅顏色砌成嘅。原來以前300萬像素。我當係同樣嘅 size 啦，咁大張相，咁大張相上邊有300萬粒點點，但係依家同一張相咁大嘅，上邊有5000萬粒點點，咁你想象下粒點點咪好細咯，係咪？如果呢張相入邊係得10粒點點嘅，10粒點點咪起晒格咯，即係好大格咁樣。咁即係話啲點點越細，越嚟越細，越嚟越細咁咯。係啦，啲點點越細，你咪越清咯，你咪冇起格咯。咁冇起格嘅時候，你咪可以放大張相。放大張相之後，都仲係好清。所以點解有啲相片20 Mbps、100 Mbps啊？就係因為佢可以放好大好大咯。咁所以你張相片越大咧，個像素就越高，就越清楚啦。我哋如何計算翻你嘅電腦啦，又或者你嘅手機入邊究竟可以放幾多張相呢？人人都唔同嘅，但係可以計到、估到嘅。點樣估啊？你覺得？睇翻佢幾多咩？係啦，睇翻佢幾多咩，即係睇翻你張相幾多咩。嗱，OK，咁我哋依家咧就睇一睇手機啦。嗱，呢一部左邊呢一部咧就係 Samsung。右邊呢一部咧就 Google，我哋睇咗 Samsung 先，因為咧每一部手機嘅相機都唔一樣噶嘛，係咪？所以咧影出嚟嘅相片咧係唔一樣嘅。例如依家咧我哋用相機影咗張相，咁咧你就可以喺呢個媒體瀏覽器入邊咧睇翻張相啦。撳落去之後，我哋係要可以撳3點，亦都可以向上推嘅。
詳細資料，你見唔見到呢度寫住幾多4.60 Mbps。係啦，4.60 Mbps。咁4.60 Mbps其實嗰個 size 即係嗰個像素啊，個像素係咩？其實就後邊呢一個5664乘4248，張相有幾大啦？OK， 咁我哋呢一邊嘅話會係點啊？我哋呢一邊又即刻影張相，影完之後咧，我呢一邊咧用 Google Photo 嘅，就用相簿。咁喺相簿呢度咧，亦都係向上推。咁下邊咧再向上推，下邊咧就有詳細資料啦。2.6 Mbps，見唔見到啊12.500萬係啦像素。12.500萬像素啫喎，係咪30724080？所以點解 Samsung 呢一部會大啲啊？因為佢5664咯，乘4248咯，而呢一個咧係細啲嘅喎張相。咁佢就2.6 MB 啦。咁點解要講呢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想計下自己部手機仲可以影到幾張相，咁你就要除啦，就要計啦，咁咪逐估算張逐張除。唔係逐張逐張除，你就大概睇一睇，其實你平時影嗰啲相，你唔係淨係睇一張啦，睇兩三張，睇下兩三張，你其實你平時啲相片究竟幾大？哦，攞個平均數咯，原來你全部相片都係4545 MB 嘅，咁你咪當佢5 MB 咯，係咪？原來我呢一部手機全部都係兩 MB 3 MB 2 MB， 你咪當佢3 MB 咯。四捨五入噶嘛。四捨五入咁啦。咁如果你知道之後，我哋咧就計到啦。咁點計啊？你咧就要睇翻你手機仲有幾多位啦。當 Samsung 呢一部啊 ，Samsung 呢一部嘅話，你要睇翻自己手機仲有幾大，去翻設定啦，係咪？係。齒輪設定入邊咧，會有一個叫做儲存空間嘅，揾一揾裝置維護呢一度儲存空間。佢就會話翻俾你聽，仲有幾多噶嘛？呢度寫咩？儲存位置仲有31.1分之幾多？128，即係咩意思啊？呢度係啊，呢個 G 嚟噶。咁我哋係要計翻嘅喎。首先，如果要除嘅話，我哋要變翻做一樣單位嘅。97GB 等於幾多 MB 啊97,000。97000 MB。咁頭先一張相係幾多啊？頭先一張相 Samsung 手機。一張大概係我哋呢部咧係叫 A8S 嘅 One Photo 5 MB 97000除5，咁就可以知道可以放幾多張相，或者叫做我哋剩低嘅位仲可以影到幾多張相，即係幾多啊？咁即係幾多啊？2萬張相。差唔多。我哋依家呢一部手機大概咧仲可以影到2萬張相啦。Video 又點玩咧？咁啊，再複雜啲啦，因為 video 佢又直接用 GB 咯，應該有機會㗎，但係 video 咧就唔喺呢條片同大家搞啦。點解啊 ？video 可以1分鐘嘅喎，可以10分鐘嘅喎，咁好難估嘅喎，點估啊？可以1秒撳錯掣1秒。你30秒又係一個 video，你10分鐘又一個 video，咁樣好難計嘅喎，咁樣估唔到啊？點樣估唔到啊？我又唔知你係咪條片都10分鐘？如果你唔係嘅，你1分鐘一條片，跟住10分鐘一條片，咁樣真係估唔到嘅。差唔多啦，咁啊教咗你點樣去估點樣去睇啲相片啦，同埋點樣去估算計翻條數啦。咁啊係有數學成分嘅。OK，咁就差唔多啦，係咪？有機會就再同你講下呢一個網速點樣計啦。家居又好，手機上網又好，有冇啲咩想講嘅仲？冇啦，我哋下一次再講啦，拜拜。拜拜。1000 KB 即係等於1000 B， 唔係再乘啊嘛，再乘1000咯。因為影片就係一張相啊嘛，係咪？圖我啱講咩？圖像影片啊，我啱講影片啊，講錯咗。